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最近咧有套電影叫 F1 咧就上咗畫啦。咁啊 Formula One 呢套電影咧真係大受好評啊。咁唔知大家睇咗未咧？咁如果睇咗嘅話咧，你又睇唔得出入邊咧有啲 shot 咧係用 iPhone 夾埋咧電影機一齊拍嘅。咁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咧，就係啊，其實 iPhone 咧都可以啊成為我哋一啲創作嘅器材。就你今次為例咧，即係佢咧拎咗部 iPhone 啦，咁去改裝咗佢啦，裝喺部賽車度拍攝啦，咁啊大家都覺得話都幾得意啊，用 iPhone 改裝去拍攝，咁亦都係咧，大家都會慢慢開始重視咗咧，用電話去拍嘅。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咧有陣時覺得器材只係咁工具啦，想好好地運用手上嘅器材去做到最多嘅最大嘅嘢啦。尤其是因為大家呢個年代咧，器材越嚟越輕便啦，越嚟越多啦選擇啦。咁咧，如果大家咧可以好好地用手上嘅器材拍到自己想要嘅嘢，就更加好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記得睇埋落去。開始條片之前嘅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咁啊一齊傾下對於產品啦，對於呢件產品啦，對於我哋嘅片咧，唔緊要啊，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咁先同大家睇睇啲spec 啦，同埋啊睇下佢啲配件先啦。咁啊，其實佢咧除咗個盒仔之外咧，入邊都有幾個配件咧幾好用啊。咁本身咧呢個 SSD 咧就 Mini-Max 咧就係一個 Type C 嘅接口，亦都底部一個 Type C 俾你加其他配件或者係充電用嘅。咁啊當然咧就充你嘅電話啦，唔係充呢一個啦。咁另外咧即係佢呢個牌子咧如果大家有聽過備份豆腐或者之前我介紹過備份嗰個充電牛咧，都係呢個牌子嘅。咁另外最特別嘅地方咧，其實佢入邊咧有散熱風扇嘅，咁所以咧見到側邊咧有個排氣孔啦，就咧唔驚咧長時間錄製嘅時候咧會降低個效能或者過熱啦。咁呢個係比較一個穩定嘅做法嚟嘅。咁其實咧佢嗰個幾件配件仔咧，其實有幾個好處嘅，就可以咧有 L 頭啦，又或者係磁吸嘅時候咧可以磁喺個電話背脊。咁啊點樣做咧？一陣間同大家再介紹啦。咁而 specs 方面咧，就係佢重量得23克啦，佢入邊嘅風扇咧就1萬轉嘅，讀取係1050 M 啦，咁啊寫入咧係1000 M 嘅。咁另外佢有磁吸功能啦，咁另外咧佢有個 LCD Mon 嘅，咁佢係直接支援咧 Pro S 嘅儲存嘅，咁啊 iPhone 15、16啦、Pro 啦、Pro Max 都係可以嘅。咁其實今次特登抽隻 F1 呢個例子嚟講，即係當然啦，佢同 Apple 嗰個關係，咁當然另一件事啦。咁但係以前嚟講，大家都攞咩 iPhone 可以拍電影啊，成啊。咁其實通常都係因為套電影係Apple 投資，佢要成套戲都用 Apple 拍出嚟啦。咁但係其實又有冇團隊願意去用即係 iPhone 嚟做啲 side cam 啦，或者啲輔助嘅特殊 cam 啦？咁其實喺即係今次舉呢個 F1 嘅例子係最好啊，因為佢哋咧就同呢個 Apple 公司一齊咧就改裝咗部 iPhone 啦落去部車度嘅。咁因為佢喺車上面咧要做一啲即係當即係見到佢好似車嘅配件咁樣，整到一個即係可以有食到呢個係氣流啦，咁亦都封咗減低啦，咁呢個特別嘅改造嘅cam 嚟嘅。咁變咗其實大家會見到嗰啲夾咗嘅畫面咧，其實咧即當然啦，經過咗荷里活嘅即係調色師啦去後製啦，當然就好接近啦。咁但係佢本體都係一個 iPhone 嚟嘅，而且其實而家 iPhone 好方便就係咧可以拍 Pro S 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拍 Pro S 呢個 file 咧即係比較大啲，所以今日咧即係同大家討論個問題就係話，咁當即係唔係好似個個有買到最大容量去即係有空間去拍即係 Pro S 嘅時候。咁我哋嘅解決方法係啲乜嘢？咁所以就同大家介紹咗呢個器材。咁再同大家睇一睇測試數據啦。咁喺1GB HAA 嘅測試入邊咧，寫入咧就係936 M，咁讀取咧就1100 M，咁啊同佢咧標示嘅數據係好接近嘅。咁而最低寫入咧去到705 M，亦都係好好嘅表現啦。咁而去到好多廠商都好驚嘅測試啊，就係64GB嘅 HAA 測試啊。咁寫入咧就772 M，讀取係906 M 㗎。咁而最低寫入咧仍然維持喺咧403 M，咁啊絕對足夠㗎啦。咁因為咧，其實如果大家有概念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同大家講聲啦。咁其實如果你用 iPhone 16 Pro 啦去拍 4K 120格嘅 Pro S 嘅話咧，咁其實實際嘅需要係大約200 M 度嘅寫入啦。咁所以咧，佢而家係400 M，最低寫入咧係一定冇問題嘅。
咁同埋咧，我自己平時拍嘢啦，用一個叫做 Blackmagic 嘅 app 啦去拍啦，咁亦都係支援翻咧用呢一個咧去寫入啦個數據啦，咁大家可以揀翻 Minimax SSD 咧去錄入去嘅，咁啊方便咗好多咧，即係我哋即係如果個電話需要好大量儲存啦，或者唔夠位嘅話咧，就可以靠佢嚟去拍呢個 Apple 嘅 ProOS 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平時加咗咧 SD 啦，或者係咧加咗手指咧，都會硬手啊。咁因為其實佢係一個磁吸嘅設計啦，咁所以咧佢係可以背面吸住。咁點樣插咧？就係啦，冇錯，嗰幾個配件仔咧就俾你加翻落去咧，就係磁吸嘅位置度咧，咁變咗咧你揸部機嘅時候就唔需要再硬手啦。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細心嘅設計，因為唔係個個人咧想出去拍即係用 iPhone 拍嘢啊，用電話拍嘢都唔會咧係想即係裝晒啲配件啊 carry 咗咁大量裝咁樣，即係咁繁複噶嘛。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嘅設計嘅。咁另外佢個 mon 咧都係咧有個設計就係咧可以咧俾你 rotate 嘅時候咧即係轉嘅時候啊，就會見到佢一齊轉啦。咁但係只係支援上下轉動嘅啫。所以就話啦，有時我哋咧即係有時工作又好啦，玩又好啦，創作又好啦，其實好多時都要跳出個框框。咁我自己其實咧都成日逼自己要跳出個框框嘅。有陣時覺得即係唔好話覺得即係咁講啦，即係手機就係手機，即係用手機拍嘢就唔專業嘅。咁呢個只係一個即係可能另一個問題。即係究竟用電話拍嘢專唔專業？咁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專業嘅團隊，你覺得有需要用 iPhone 或者用電話去幫助你嘅創作、你嘅拍攝嘅話，咁始終佢都係個工具嚟噶嘛，咁咪用咯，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啊，即係唔會話因為電話而唔專業，係因為我哋專業或者即係觀眾你自己想用呢個工具而去用呢個工具啊嘛。咁我覺得呢個咧都值得大家咧去跳出個框框去深思一下嘅。其實我覺得用呢個產品咧同冇用最大分別，當然係打破咗個框框啦。因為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咧，唔係每個人啊，都個電話都係咁大容量啦，可以拍咁多 video 或者拍咁多 ProRes 咁大個 file。所以大家都知道啦，拍 ProRes 拍即係 Apple Lock 咁，其實實靚嘅。係實靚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嘅儲存空間，即係你唔同有啲例如相機或者係啲攝影機，咁你可以換卡啦，可以插大啲嘅卡啦。咁其實佢咧就變咗係一個令到大家個電話延伸咗係更加多係一個創作嘅工具嘅。咁個優點有幾個啦，可以同大家數一數啦。當然佢最緊要咧就係超級細啦、超級輕啦，你就算帶出街就咁帶粒 SSD 咧都冇乜負擔嘅。咁當然即係佢可以支援咧 iPhone 嘅 ProRes 嘅拍攝啊，因為佢夠快啊嘛。咁你唔夠快就拍唔到啦，係咪先？咁仲有嘢都幾緊要，同大家即係普通買手指或者SSD 有咩唔同咧？就係佢有主動式嘅散熱，入邊有內置個散熱風扇，呢個都係令到咧即係成個即係錄影過程穩定嘅其中嘅因素嚟嘅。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佢個底部咧都仲有個 Type-C port 啦，俾大家加配件又好啦，充電又好啦。其實對於咧一啲拍攝嚟講咧，其實即係可能你話使唔使長期吉住電啊、充住電啊？咁當然你可能拍好短，你唔需要啦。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中意啦，亦都可能有啲人要插咪啦，或者插其他嘅配件啦。尤其是而家呢個年代，即係插收音咪都係一個即係大家會想要嘢啦。甚至乎啲團隊係需要用個 Type-C 出一個 HDMI，要睇到圖傳啊，睇到個 iPhone 拍嘅嘢啊。咁呢個如果你插咗個普通 SSD，咁你就冇啦，係咪先？咁你亦都即係如果你譬如平時插嗰啲盒嗰啲，你又唔知道佢會唔會分咗個電啦、夠唔夠力啦、會穩定啦。咁呢樣嘢咧都係咧，即係其中一個好緊要嘅因素嚟㗎。咁雖然啦，今日咧即係全部都大部分都係講 iPhone 啦，咁但係因為佢係 Type-C 嚟噶嘛，咁所以其實多平台支援啦，咁就係你插得MacBook 又好、iMac 又好、iPhone 又好、Android 又好，只要係 Type-C 咧，其實插落去就冇問題啦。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佢嘅優點嚟嘅。呢個牌子咧，即係我之前試過其他產品都幾好嘅。咁啊，當然即係佢質素好啦，咁但係價錢就唔平嘅。即係我覺得對比起你普通買一隻手指，當然係貴啲嘅。但係對比 SSD，我覺得差唔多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點解要買佢咧？咁當然就係佢嘅功能啦。功能咩咧？就係即係佢 SSD 又細啦，可以磁吸啦，可以插多個 USB 啦。即係頭先講嘅優點啦。咁但係就係價錢方面。咁如果你話就純粹追求要平嘅，
可能呢個未必啱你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想係有一個即係比較好啲，有主動式散熱啊，頭先所講嘅優點啊，你覺得 OK 咧，其實嗰個價錢咧，我都係接受嘅。咁當然咧就係我哋所講嘅缺點嘛，咁啊都係嘅。即係如果大家你覺得價錢一個缺點咧，可能就未必啱你啦。咁另外就係咧，始終佢都係得個 USB-C 啦，咁有啲可能用緊舊嘅 Lightning 頭啦，又或者佢真係唔係 Type-C 頭，所以雖然好少啊，雖然即係唔好少，咁但係呢個缺點都係佢唯一就係用 Type-C 咯。咁但係以我去睇嘅話，我自己老實講就唔算係一個缺點，我大多數嘢都 Type-C 啦。咁而且就係即係未來 iPhone 應該都係 Type-C 啊。咁如果你買咗其他頭嘅話，你但係未來用唔到，咁都係麻煩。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可能對一啲人嚟講係缺點啦，咁係呢個淨係一個 Type-C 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咧，我覺得可以又唔算係缺點嘅，即係可以改進下。即係我覺得佢個 mon 係好好啊，可以睇到資訊啦。咁但係可以更加多喺個 mon 度可以玩更加多嘅嘢咧，就更加好啦。即係我亂咁講啦，即係例如個 mon 可以轉張相，可以轉 logo 或者轉資訊，我哋睇到更加多嘅嘢嘅話，咁我相信咧，即係個 mon 咧會更加有作用嘅。咁講到尾啦，其實而家叫手機攞嚟創作咧，越嚟越多人啦，甚至乎有啲人係拍 vlog 啦、拍片啦、拍去 YouTube 啦，都會用電話啦。咁即係正如即係我頭先所講就係啦，大家點樣喺個創作上面好好利用我哋手上嘅工具，打破個框框，即係好好利用呢啲咁方便嘅工具，電話加個 SSD 加個咪加個配件就已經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創作工具啦。咁到最後啦，就係啦，即係如果大家用電話拍片多啦，或者佢想嘗試開始用電話去創作啦，做一啲更加多嘅工作或者拍攝嘅時候咧 Minimax 可能都會幫到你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description有條 link，咁大家可以入去撳入去望一望啦，就係啱唔啱心水啊嘛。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日條片啦，希望呢個話題咧可以幫到大家，可以跳出框框啊，多啲思考大家身邊嘅嘢，無論係工具又好，拍攝嘅嘢又好。咁其實咧有陣時唔使太執着嘅，咁就係咧，總之你個人想做啲乜嘢，想個創作係用啲咩幫到你手嘅就可以噶啦。咁我哋下一次再揾緊一個新嘅配件、新嘅產品同大家介紹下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下次再見，拜拜。